咁啊，點解我又冇測量冇尺，點解預對到秒鐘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哋用秒閂咗娘嗰道門，用2道門閂咗，唔係啊，冇就閂半邊門，即係我唔方便去示範俾你睇，閂2塊門，咁啊佢有兩掩門噶嘛，閂半道門，咁啊前後2道門就對一條直線就撞出去，就揾人度出邊嗰個鐘，就係攞咗出邊嗰個鐘，跟住咧就視乎今年嘅大會要求嗰個尺寸，就攞咗個鐘就派第一條柱。就係我哋第一條柱啊，通常都係角頭柱嘅，一陣帶你哋睇好冇？邊條柱係第一條柱？咁啊由個角啊就沿住第一條柱嗱，通常呢個位就比較特別啲嘅，我哋一定要喺呢邊做翻出海邊，我冇可能喺海邊做翻出嚟嘅，因為我哋做嗰個臨時嗰個支撐做唔到，咁我哋會喺呢邊係可以做一個支撐，咁啊做一幅棚做一幅棚，就沿住呢個位就向明記嗰個海邊一路踏出去，就做咗原本嘅外。即係嗰個架構先啦，即係我需要個大細就做咗大細，就做咗嗰個底座。嗰個底座我為期大約11、12個人做咗7日，做咗底座。其實差唔多，其實成個底座係呢個氣排嘅最主要嘅核心嚟嘅。咁多年我哋有改良過嘅，因為始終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地基係最緊要嘅。嗰個氣盤喐唔喐，個地基係一定要穩固先可以做個地基。咁我哋咁多年咪嘗試咯。其實我以前去跟師傅嚟咧，嗰個結構係簡單好多㗎，同埋咧